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謝卡雅嘅花藝教室，我係花藝師 Catherine。今日想介紹一個我哋喺乾花或者永生花超級常用嘅工具，就係我哋嘅花藝鐵線啦。喺開始之前，可以 like 我哋謝卡雅 Flower 嘅 IG 啦，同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明愛嘅同學仔咧，亦都可以 save 低我哋嘅播放清單，咁就容易啲揾翻我哋學過嘅技巧啦，做一個 revision 嘅。咁你見到台面有幾款唔同嘅鐵線啦，有唔同顏色啦，唔同粗幼嘅鐵線。好啦，首先講下我哋唔同嘅顏色究竟會用喺啲咩作品上面，同埋佢哋有啲咩用途先啦。咁我哋講下銀色啦，銀色咧其實係最原始嘅鐵線，摸落去咧係滑身嘅。其他咧，你摸落去，譬如啡色或者綠色或者白色呢一啲嘅鐵線上面摸落去咧，係有層紙包住嘅喎。咁我哋銀色咧係最原始嘅鐵線啦，最常見就用喺玫瑰穿刺上面嘅，因為佢冇呢個紙嘅阻力咧，就會容易啲做一個穿刺嘅效果啦。到啡色或者綠色嘅鐵線啦，廣泛運用喺唔同嘅作品上面嘅，譬如最常見嘅我哋嘅花束。係啦，我哋嘅花束咧，你見到咧，我就偏向中意用啡色，因為啡色咧就睇落去比較自然啦，就似翻一啲花莖本身嘅顏色，咁所以咧我通常就會用啡色，係啦。咁如果你係中意用綠色嘅都可以嘅，不過我嫌呢一隻綠色咧就比較 light 啲，比較淺色一度咧，咁就容易穿崩啦。然後到我哋白色嘅鐵線，咁白色嘅鐵線咧，通常我哋就會用喺啲婚禮啦，譬如有真娘花球啦，或者係一啲襟花手花咧，我哋可以用到白色去襯翻新娘嘅禮服啦，或者係姊妹禮服就比較合適啦。咁咧，其實我哋嘅花藝鐵線咧都有分度數嘅喎。而度數咧就係用雙數咧嚟跳級嘅，咁好似我哋呢啲越硬嘅鐵線啦，個度數就會越細。咁譬如呢一個 size，呢一個硬度嘅話咧就係2號鐵線，主要咧就用嚟做一啲譬如玫瑰花嘅花幹啦，彈翻一個比較粗枝嘅感覺啦。而我哋另外第二常用嘅咧就係一啲22號嘅鐵線。咁咧，其實佢個樣咧同呢個24號嘅鐵線咧係有啲似嘅，不過你見到個材質咧，呢個就摸落去硬啲，呢個摸落去咧就軟身啲。咁咧22號嘅鐵線咧，我哋主要咧就用嚟做一啲花束，而24號鐵線咧，我哋主要用喺插泥一啲盤器上面，插花泥咧就比較適合啦。